喺溫哥華米芝蓮推薦茶樓飲茶，分分鐘仲正過喺香港啊 ！Oh my god， 可唔可以打包呢個流沙包啊 ？Hello， 今日係我喺溫哥華嘅第22日，聽聞溫哥華飲茶其實幾正，今日一於嚟試下佢。呢間茶樓都有啲料到㗎，係米芝蓮推薦，一入到去聽到滿滿廣東話，即刻好似一秒翻咗香港，好有親切感。唔知你哋飲茶最中意食啲咩呢？由細到大，我嘅第一名都係奶黃包，從來都冇變過。呢度嘅奶黃包有造型之餘，奶黃餡嘅流心程度有如山洪暴發一樣，而且帶點鹹蛋黃嘅香氣不得了。其他嘢食嘅水準都好唔錯，推薦喺溫哥華思念家鄉味道嘅香港人嚟飲個靚茶。今日係全日嘅購物日，仲要撞正歐力節上節，真係唔買對唔住自己。喺溫哥華歐力最推介入手運動品牌，對比起香港真係好平啊！轉眼間係咪好似時光倒流90年代嘅香港商場呢？呢邊有啲港式華人小商場，好似 Parker Place 同埋 Empire。Food Court 有多間港式餐廳可以選擇，聽聞係在地港人都會知道嘅一個地方。不知不覺呢，我喺溫哥華嘅日子剩翻3日，開始習慣就係準備離開嘅時候咯，已經進入倒數嘅節奏，聽日見啦！